每年嘅5月初5，我哋華人又有機會喺埋一齊啦。每次喺埋一齊，唔單止食好嘢，仲係為咗守護端午節個傳統嘅習俗。糯米就代表團圓、相親相愛；綠豆代表步步高升、有幸福嘅意思。首先，鮑魚就代表財氣，帶子就代表平安嘅祝福，五花腩就代表親情嘅溫暖，鹹蛋黃就代表心想事成。將所有個原料好用心、好仔細地包埋一齊，每塊竹葉經過好嚴格嘅篩選，喺高熱度整腍佢，逼出佢本身嘅香氣。繼續係一層糯米包住下面個鹹肉粽餡。我哋個鹹肉粽會連續煲5個鐘頭，等味道同原料可以和合一齊，表達我哋包點心廚師個心血。喺端午節，鹹肉粽係我哋華人必定有嘅食物。鹹肉粽每個原料都會帶住唔同嘅寓意。鹹肉粽唔只係一種食物，仲係一種回憶，係唐人嘅一種文化，代表家庭團聚嘅意義。今年個5節，同我哋一齊期待包點心嘅鹹肉粽啦！